夏天又係熱褲泳裝出動嘅時候，大絲打們長期坐 office， 缺乏運動導致 pat pat 鬆弛，想好似全城最索千金超蓮同埋陳瑩咁練出世界級 pat pat， 可以點做？即刻揾健身教練教你幾招。提起雙手咧，我哋主要咧係攞翻個平衡感嘅，咁將你嘅右腳拉出嚟，好，慢慢咧利用我哋左邊嘅臀部咧企起身，更加要留意嘅咧就係膝頭哥千祈咧唔好超過自己嘅腳尖。收緊個腹部，盤骨咧盡量唔好傾側，慢慢咧感覺用緊臀部嘅肌肉收緊向上係啦。pat pat 要平衡，唔可以彎側。我哋一定要收實個肚，令條腰嘅壓力減低啲。腳咧需要咧係向側面，好似一把扇咁慢慢提高。準備嘅時候咧就吸氣向上伸直嘅時咧就呼氣。盤骨咧我哋必須咧係保持平衡嘅，慢慢落翻嚟。右腳向我哋時鐘嘅2點鐘，左腳咧向時鐘嘅10點鐘。當你落嚟嘅時咧，預備嘅動作，吸氣，膝頭哥千祈唔好超過腳尖，慢慢上去時收緊臀部，呼氣。做每一組動作都要感受到肌肉收縮。大概3個月左右就見成效㗎啦！各位絲打齊齊為世界級 pat pat 努力啦！